家好，我係 Crystal 啊，好耐冇上鏡。今次呢條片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嚟咗加拿大3年嘅一啲移民上面嘅心態啦。其實3年前咧，我哋就帶住狗狗啦，咁一落地就嚟到 Calgary 呢一度啦。咁當時如果大家有一開始追我哋啲片嘅話咧，都知道我哋係我係隔岸咁樣揾到個屋租啦，非常之好啦，個業主俾我哋有4隻狗狗租，跟住我都好彩咧，隔岸嘅時候都 secure 咗個 contract 揾到份工嘅。咁嗰陣時就已經覺得移民去一個新嘅地方，最驚就係我哋帶住啲狗好難租屋啦，跟住揾工啦係一個好大嘅難題。咁揾到屋揾到工，移咗民啦，即係成功啦，已經係咪？咁嗰陣時個心就定咗好多啦，咁同埋亦都覺得自己都幾順利啦，幾幸運咁樣嘅。咁所以落咗地之後咧，我哋好彩啦，就可以有啲時間咧去到 explore 下加拿大唔同嘅地方啦，亦都玩咗好多唔同嘅嘢，譬如我哋玩 RV 啦、滑雪啦，同狗狗去露營啊、行山啊，學下去睇呢度嘅運動啦，譬如 hockey 啦，亦都喺唔同嘅節日會理解下呢度嘅文化，譬如 residential school 係咩一回事啦，咁我哋盡量去學好多同加拿大唔同嘅嘢嘅。咁有啲朋友咧都會講笑咁話，哇！你哋又考槍牌啦，又玩呢樣又玩嗰樣，已經係成個 Canadian 咁噶啦，咁講笑。咁我哋初初都會覺得，我哋又融入咗本地啦，做咗呢啲嘢，都好似同當地人冇分別啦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呢一個係好表面嘅。移民咧唔單止係你做啲乜嘢咁簡單，唔係話你做咗呢樣嘢你就係本地人。其實移民唔單止係生活啦，仲係你身份嘅認同啦，我哋自己覺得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其實我哋都係近呢幾個月啦，嚟咗真係可能過咗嗰個honeymoon咧，先至開始去反思嘅。令到我哋反思嘅咧，就係我哋今年2月咧就翻咗香港一轉啦，過咗農曆新年。咁翻到去之後咧，發現好似好多嘢都唔同晒。其實我23年翻過一次，幾日咁樣啦。咁跟住今年25年又翻啦，都已經覺得好多嘢唔同咗。去翻以前住嘅地方，又係冇咗啲鋪頭啦。以前住嗰度都係新嘅人住緊啦，佢有新嘅 decoration 啊，見到我哋住村屋嘛，行過出邊咁樣。咁有好多嘢都好新嘅嘢，好陌生啦。會突然間覺得，咦？我明明翻香港係翻屋企噶嘛，點解好似有咁多陌生感嘅咧？好似有某啲位咧，覺得自己好似一個遊客咁啊！去西貢咧，就會影下個海啦，影下嗰啲賣魚賣海鮮嗰啲船啦，唔似係 local 香港人會做嘅嘢咁樣咯。咁嗰下我都會喺度諗，明明香港係我屋企，點解咁嘅咧？咁樣。咁去到旅程嘅尾聲咧，搭飛機翻 Calgary 嘅時候咧，亦都會有一種放鬆嘅感覺。我終於翻屋企啦！我終於翻去揾我啲狗狗啦！我終於翻到去我哋自己嘅 home 啦！咁嗰下我亦都會諗，其實我而家係咪夾喺中間，兩邊都唔係 100% my home， 定係其實兩邊都係？即係我會有諗呢一樣嘢。而呢一個身份、呢個歸屬感嘅問題咧，係我喺移民之前係完全冇諗過嘅。離開香港之前，淨係諗住實際嘅嘢嘅啫，揾屋揾工，跟住我啲狗狗要點樣同佢打針，即係好實際、好實際嘅嘢。心態啊、歸屬感啊呢啲咧，我完全諗都冇諗過。呢一個 trip 咧，亦都令我諗移民呢一個字啦，新移民呢一個字啦。咁我諗喺香港啦，如果我哋講起新移民呢3隻字咧，好多時都會同一啲負面嘅嘢有啲關聯啦。大家會諗起一啲唔係幾好嘅嘢啦，唔係幾好嘅行為啦。咁而家我哋嚟到加拿大，我哋係新移民，會唔會有一啲本地嘅人都對新移民嘅我哋有一啲負面嘅印象，或者係一啲bias stereotype 咁樣咧？呢一樣嘢我冇諗過，我自己會喺呢個 story 嘅另外一邊。我係 local 睇新移民，而家係
local 睇翻我呢一個新移民。咁我哋11月嘅時候就批咗 PR 啦，有 E-Seal PR，咁12月就攞咗張 PR 卡，咁嗰陣時係鬆一口氣嘅，終於攞到啦，有身份啦。但係其實成個移民嘅過程咧，唔係淨係一個卡一個身份咁簡單，係一段需要適應啦，同埋理解自己角色嘅一個旅程嚟嘅。我自己覺得喺呢段時間咧，都留意到有好多香港人係喺身份上面咧冇嗰張證，就係冇咗嗰個 legal status， 可能喺揾工啦、繼續做嘢呢一方面啦、醫療啦、小朋友讀書啦，各方面咧都喺生活上有好多嘅挫折、阻撓，甚至可能係停滯咗，唔知道下一步係點，唔知道要等到幾時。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其實我哋冇 exactly 經歷過而家你哋經歷緊嘅嘢，但係我哋都好明白到嗰種無力感。明明已經離開咗香港，你好 ready 去投入加拿大嘅生活，但係而家係冇保障，你咩都唔知道。唔知要等幾耐，唔知將來係點安排 ，even 下個禮拜發生啲咩你都未必知道。更加唔夠膽諗係唔係可以喺呢度安居樂業，發展你自己嘅事業啊，小朋友可以繼續讀書。想同大家講嘅係你哋唔係一個人嘅，有好多大家同路人都係經歷緊同樣嘅嘢。咁希望大家喺呢段時間困難嘅、唔開心嘅時候，記得要同身邊嘅朋友講啦，或者喺 TG Group 喺 Thread 度點寫出嚟抒發一下。我諗你會揾到一啲共鳴感，都係喺網上面揾到一種互助嘅感覺。You are not alone。希望大家喺呢種困難嘅時候可以好好照顧自己。另外，其實呢條片咧想講嘅咧就係身份，除咗係你有一張卡、有一張證，可能大家好多觀眾都已經係 citizen 添㗎啦。其實你嘅身份咧仲係你嘅歸屬感，你對呢個地方有幾認識佢，有幾愛呢個地方。選擇嚟得加拿大生活嘅你哋咧，希望如果你哋有票嘅話，一定要去投票。無論你投邊一個，無論你支持嘅係邊一個政黨、邊一個競選人啦，都記得要發表你哋嘅意見。我諗好多人離開香港啦，呢幾年都係因為以往可能唔夠關心政治啦。我自己都係其中一個啦。令到好多嘢發生咗啦，令到大家要離開自己嘅家啦，離開香港啦，嚟到一個新嘅地方，唔單止加拿大啦，英國啊、澳洲啊，全世界都係。嚟到呢度，如果你哋有票嘅話，記得要發表你哋嘅意見，行使你哋嘅權利。呢個亦都係你哋嘅義務嚟嘅。就算冇得投票嘅你哋，好似我哋咁啦，都希望你哋可以關心多啲而家發生緊啲咩事。希望你哋將來有得投票嘅時候，亦都會投出一個 informed vote，唔會因為一啲好表面嘅中意呢個唔中意嗰個，去左右咗呢個國家嘅發展啦。我都希望我哋將來可以快啲有得投票啦。加拿大唔係完美嘅，我諗好多人嚟到都有好多 frustration。呢度啲生活好貴啦，可能人工比香港係好低啦。呢度唔完美，冇一個地方係完美嘅，我都相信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嚟到呢一度，令到呢個地方越嚟越好，大家可以喺度過到一個安居樂業嘅生活啦。咁呢個就係我移民3年咧開始反思嘅嘢，究竟我嘅身份係乜嘢啦？唔知道大家有咩睇法呢？嚟到加拿大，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啦，或者唔知大家對呢度嘅歸屬感嘅定義係咩呢？有啲乜嘢會令到你有歸屬感覺呢？可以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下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。